好，同學，我哋而家做埋2122年 Sem 2 B3 嘅題目㗎。咁咧，今次條題目咧，我哋睇下先啦。咁個 Department of Agriculture，咁而家佢就個好度樹好乜都好啦。咁就話俾你知咧，就 normal distribution，mean 咧就21，standard deviation 等於4。OK 啦，咁佢俾齊你啦。OK，冇好遠啦。咁跟住再講啦。咁跟住佢就話咧，而家咧佢就話咧。最緊要其實 A part 咧，你要揾到個 keywords 嘅。咁個 keywords 係啲咩咧？就視乎你贊唔贊成嘅啫。80% of the chance that the height of tree is less than kcm。OK， 可唔可以？佢而家話俾你知啦，揾緊80% 嘅機會，佢而家嗰棵樹係少過 K 咁多 cm， 得唔得？喂，咁即係講嚟講去，你講緊一棵樹嘅處理嘅事啫。嗱，佢又冇話俾你知抽 sample 要抽幾多，咁所以細過 K。X 細過 K 等於0.8，即係其實你見到佢冇交代個 sample mean 俾你咧，其實你就唔使諗㗎啦，得唔得 ？OK 啊，佢都冇交代個 sample mean，咁講乜都冇用啦，係咪？得唔得 ？OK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千祈唔好諗壞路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得唔得 ？OK，千祈唔好諗壞路，其實唔應該有啲 over consider 嘅事發生嘅。OK，就我覺得個基本一件事就千祈唔好 over consider。OK，好，咁跟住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只係做緊一個最基本嘅 case，咁就用翻之前我哋用嘅方法，由負 infinity 開始，去到中間一半得50，去到呢個位先佔0.8，咁所以我就知道，如果屈翻做 set 變成 k 減21除翻4等於0.8。OK，咁呢個位其實就已經係冇特別㗎啦，你要做嘅只係直接查 table 嘅啫。咁你查 table 啦，0.8咧就大概係0.84度啦，咁就等於0.8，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你就知道原來今日 k 減21除4就等於0.84。咁做翻個少少嘅 transform 啦，咁你就計到 k 等於24.36㗎啦。呢部 A part 咧就係簡單同正常做嘅 normal distribution，應該係屬於 continuous case normal distribution 得一個嘅嗰一科，得唔得？得一個 case 嘅嗰一科，有冇人反對？應該唔反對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啦，我哋就再睇埋 B part 啦。到 B part 嘅時候有啲咩要特別留意咧？B part 最重要留意嘅 keywords 咧，其實見到就要明白㗎啦。佢而家抽咗 random sample of 10個，都唔係 random sample可以好多嘢㗎嘛，係咪先？可以突然間同你做binomial都得㗎嘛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咧見到呢個 random sample 10個咧就覺得今次一定係啲咩嘢中啦，得唔得 OK？千祈唔好順住。佢個最重要嘅點係啲乜咧？佢係講緊個 mean height。所以你知道咧，佢而家抽完之後，最重要係寫得出咧，係講緊個 mean 嘅 height x bar 喺20到22中間，20到22中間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變成為咧 probability 啦，咁就會變成20，就會減翻21，除翻4係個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4。記住未完，因為佢話得俾你即係 sample。今次要再除埋開方 n， 咁所以22減21，4開方10。嗱，我特登將件事 mark 咗做黑色㗎，咁大家就會見到其實中間佢有啲乜嘢咁特別，點解咁神奇？其實冇神奇嘅，個分別就係只不過佢要除埋開方 n 啫。OK， 開方 n 啫。嗱，呢啲位咧就翻去咧，就我頭先講嗰樣嘢啦。記住開方 n 呢啲咧，小數點有好多個位㗎，得唔得 ？OK，記住啊，唔好同我食晒啲小數點位啊！你冇本事都唔可以就咁無啦啦食晒我啲小數點位，得唔得 ？OK，咁請按翻有好多個小數點位嘅情況去計。咁你就會發現原來今日只不過係由負0.79去到正0.79中間啫，得唔得 ？OK。咁你就會發現咧，今日個答案咧就會等於0.5704啦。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咧就由頭到尾我哋成件事嘅過程，仲見到 OK？嗱，咁見到個分別咯，你要明白個 twist 個分別係啲乜嘢嘢喎？嗱，咁當然啦，查 table 呢件事我救唔到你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中間點解會做咗 sampling distribution？OK？咁我哋要喺呢個位咧就要清楚明白啦。好，有冇問題？好，同學。
今日要交代嘅交代完㗎啦。請問去到呢一度有冇問題？請隨